每你成晚喊，替你花肉，還今日數減，人不是咁慘，我睇唔慣，呢排一見親的淚流落滿衫嘅。你就怕若有錢就嚟變差，一到天黑你都盡定衫，周對話賣得我就怕，將我收埋，轉頭係作假，更重要愛谷標註碼，收你拆白，更盡有細差，做到齊人我的心腳嘛，好似工人埋頭又咁衫，我怕咗你實在冇人行。一個家庭你連係用壓嘅，點能做到迷溝難學難？點能做到閒時就去玩？好貨係咁令到你受難，多情話夫妻其實愛護家。你啊成出玩俾人見到會話㗎，有聽過咩？你個而家封建時代啲女人匿埋屋企嘅咩？你去玩就得，我玩就唔俾人咬。我哋邊度玩啫？我哋男人做嘢去應酬啊嘛。咁我唔使做嘢，咪衫都唔使買多件咧。啲人仲要我開我煮飯洗衫，你講你當我咩人啊？好啦，以後逢星期日、逢假期都陪你，好唔好啊？咁咪好啦。仲日日陪你，晚晚陪你，分分鐘每秒鐘陪住你咁，好唔好啊？你咁細聲講大聲啲啦，你眼聽先得㗎嘛。我就好奉獻，你哋話係咪啊？係。更重要，找翻合轉射，顧住近，叫做定靚衫。若我應承要即刻對慢，等你翻嚟嘅時候去玩。冇緊乜要，諗得你極煩。當你一齊入床你揀，買完順便隨街遊覽，玩埋物件仲同食晚餐，等你開心少做難。多情鬼馬其實笑絕對。